明你只係過眼雲煙，今次我要替天行道。我命由我不由天。呀！你啲咩拳法？無根無塵，萬法自然，太極。我唔會輸俾你嘅，我永遠都唔會輸俾你嘅。心浮氣躁，利欲熏心，點贏？千斤罪！雲寶，你而家企都企唔穩，我睇你點借力！落去啊！借力打力！殺咗佢！上啊！唔准喐！邊個都唔准喐！邊個喐就殺咗邊個！上啊！你哋做咩唔上啊？你都唔准喐！你啊！劉公公叫我哋唔上啊！唔關我事啊！你啊！洪天寶，如果我少咗條頭髮，我就斬咗你個頭落嚟！劉公公俾佢殺咗啊！你啊，劉公公死咗啊！點算啊？公公，劉公公而家死咗。
有我話事，你上啊！佢連劉公公都殺得，至終連你哋都殺埋，你哋仲幫佢？冇喐，全部退後。你而家眾叛親離，唔會再有人幫你嘅。仲唔扶起身，捉翻啊！扶你，使你死啊！一年夜你冇咗我哋嗰個人，同你死嗰陣就係兄弟，一升職之後就擺架子啦，打死佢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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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打
喺我臨死之前，我求你原諒我，我知錯啦。君寶，念咗我哋咁多年兄弟，我求你原諒我。由細到大，我做錯啲乜嘢你都會幫我噶，吓？你唔好信佢啊！死啊！你哋走啦！